打擊虐待動物啦，咁我哋有兩位嘉賓嘅，咁啊先逐一介紹下佢哋先。喺現場啦，我哋揾嚟立法會議員咧，就係林琳喺度嘅。早晨，早晨。咁我哋 Zoom 咧就有動物福利關注聯盟義務法律顧問咧賴嘉敏喺度嘅。早晨 ，Susan。早晨。咁啊，林琳啊，正話 Susan 講咗呢樣5個指標啦。咁其實我哋話漁護署嘅職員佢做唔到，或者咧 hea 去做嘅話，其實佢哋真係冇咁嘅權利，或者佢嘅知識都未必話要心理醫生咩佢都。我係一個普通嘅漁護署職員，我去到有人接到投訴，我睇下你間屋裏邊，我外邊望一望。咁你話要咁多樣嘢，佢真係冇能力做喎，係咪咁樣咧？啊，林琳，我諗現行個機制似乎就未可以配合到而家即係叫做我哋市面上嘅期望啦。咁始終呢一方面其實我哋都講咗好多年㗎啦，希望咧可以動物權益嗰方面嘅一啲法例相關嘅法例咧，其實係需要 update 嘅。冇錯。今次其實最核心嘅有一個問題就係頭先所講個 case 啦，哇根本就入唔到屋，根本係咁樣嘅情況。咁當然啦，亦都有市民會覺得，哇你喐啲就隔離屋投訴我，你就入我間屋，咁似乎我對我自己私人財產冇乜保障喎。咁會唔會俾人惡搞你？日日走嚟我屋企㗎，都會有啲咁。我哋點樣平衡？我諗始終都好似即係當如果真係虐待 case 嚟去睇，你唔好理佢係動物定係人。我諗如果係聽到有咁嘅聲響，我哋要思考下，我哋俾啲點樣嘅一啲指引，俾翻佢哋嘅職員係可以跟翻個 procedure 去做。我諗另外一樣嘢咧，亦就係話嗰權力嗰方面，我哋究竟點樣賦權俾佢哋？如果譬如話隔離屋成日都聽到打狗嘅聲嘅，但係你又入唔到去，咁你點樣咧？我係咪可以同法庭去申請一啲手令啊，或者這樣那樣？我諗呢度係可以有一啲功夫去做得到。另外就係話，我諗監管翻職員做嘅工作嘅程序，大家都知啦。如果我哋有任何嘅 medical case 出現咗，可能中間佢哋嘅手冊下都會加啲程序，如是者都應該套翻落去呢方面嘅職員啦，去執行嘅時候，如果而家睇翻流程嗱，今次咁大嘅 report 出到嚟啦，你流程方面係咪根本翻到去都唔使 report 俾上面叫做 case close 嘅，就自己人自己 close 咗個 case 咁就得嘅，咁擺到明就唔得啦。而家好啲啦，有呢個部門首長要問責啦嘛。係啦，我就想下你又叻啦，你知我諗住講咩？係咯，啱嘅嗱。其實如果係套翻落去部門首長責任就係咧，即係聽翻之前即係官員去講嘅意思咧，就係話其實部門首長係需要有責任去孭得起佢哋部門嘅執行啊各方面嘅一個長期嘅做事方式，話唔係單一事件啊嘛，長期做事方式。咁佢有冇堅起佢點樣要第一要自己優化啊，自我優化我諗。坊間嘅 expectation 已經嚟到呢度啦，但係我哋似乎內部守則仲未 catch up 到，係咪 at least 向前走幾步，或者 show 到你自己嘅嗰個 willingness 啊？希望去改善第一，第二就係話你監管嗰方面係咪有做得足啊？而家咁大嘅漏洞叫做即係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啦。咁啱攞咗呢個 case 出嚟去調查，而見到咁多問題，我諗佢首先嗰樣嘢咧，我諗部門首長都壓力會非常之大，真係要即刻要睇一睇點樣去做，係啦，所以部門首長責任變咗講第二個 topic， 但係部門首長責任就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你知道就係譬如話佢可能叫做程序上冇問題，但係 sorry 啦，你管理上咧都係要優化，應該點樣處理？係咁啊！喺能夠即係修改條例，賦權俾漁護署更加多執法權力之前咧，究竟漁護署可以做啲咩嘢咧？因為阿 Susan 或者阿林琳，尋日咧申訴專員就話咧，漁護署人員咧應該係嘗試去多幾次，嘗試耐心去勸説個住戶合作，俾我入嚟啦咁樣。咁啊，針對咧申訴專員咧就呢一個虐待動物啦，如何去打擊啦？咁佢有一個主動調查當中咧，其實佢有批評漁護署嘅幾點嘅，咁佢就話佢工作欠成效。點為之欠成效咧？人手又唔夠啦。佢話佢有4個動物管理中心跟進呢啲嘅投訴，但係得8個職員。另外咧就欠工作指引啦。咁啊，單憑啲職員嘅經驗同埋判斷行事啦，因為佢只係咧喺大型嘅事件先至有指引。其實一般嘅事件咧，佢就冇指引俾啲職員去跟進，所以個人嘅做法係唔同嘅。咁啊，第三咧就係過去6年咧收到1633宗投訴咧，就係得咧11宗係成功檢控到嘅。咁啊，所以你見到個數字何其低啦，同埋職員咧未確定事件咧，即係入唔到去，係嘛就結案，連上級都冇質疑，
又批准佢哋結案咁樣。咁啊，針對呢幾個嘅問題咧，我諗我想問下林琳嗰度咧，其實嗱人手已經唔夠啦，同埋個指引咧，其實漁護署即係做呢個虐待動物個嗰個工作咁耐啦，點解冇一個咁清晰指引俾職員去跟進嚟做咧嚇？其實正常，大家都覺得應該要有嘅。好似你頭先咁講，我諗最主要唔係話人手有幾多嘅問題，而係佢嗰個流程整體流程係咪真係指向解決問題？因為叫做投訴者一定係關心，喂覺得好似有虐待嘅成分，係咪可以處理到？咁免受令到動物免受傷害。但原來佢 procedure 係大家中意點樣處理都冇問題嘅，翻到嚟又唔使 report 嘅，翻到嚟又唔使這樣那樣。我諗呢件事係大家聽到都好齊，即係包括我自己啦，見到話原來係咁樣處理嘅。咁呢一方面一定係絕對係要改善㗎啦。如果連指引都冇，絕對係理解點解同事會咁做嘢啦。可能佢覺得話我人手唔夠，我可能 deploy 你頭先咁講，可能次出到去2個同事出到去都係呢2個啦。咁千零單你除翻低每個 centre， 佢都唔少 case 喺手嘅，咁咪覺得冇咩事，佢咪結咗案去咯。咁最好就冇咩事，可能對佢嚟講即係我估嘅啫，角度上我望到冇咩事，咁我真係去咗啦，我完成咗個工作啦，咁我咪走咯。但係我諗市民嘅期望或者甚至乎投訴者都希望，喂，我真係成日都聽到，我希望有人真係可以上門解決呢件事，定係或者係直情 take out 佢，又或者係懲罰翻嗰位虐待嘅一個自主啦。咁我呢方面我覺得真係好大問題咯，真係絕對要寫翻出嘅 procedure。如果你話重大事件先有指引，咁就反而好多部門係重大事件係冇指引住係嘛？調翻轉呢啲佢哋我諗恆常投訴反而會密集多啲嘅情況之下咧，我諗佢一定要盡快啦。會唔會太多咧？變成大家都即係官員想 hea 做咗。其實我諗咁樣講啊，市民對虐待動物嘅 awareness 係越嚟越高嘅嚇。由我當年做區議員成10幾年前去到而家，一定係越嚟越多嘅。咁同時間咁，我哋應該點樣 benchmark 翻個 expectation？ 我頭先都係講，其實似乎就一路都冇向前去進步啦。咁呢一方面絕對係管理方面嘅嗰個問題啦，一定要去提升。如果唔係，即係難聽啲講，如果唔係咁樣嘅話，我哋每一日都可能仲收到好多投訴，但係亦都係咁樣去處理，其實係不堪設想嘅嗰件事。Susan 嗱，正話阿琳琳就講到漁護署嗰啲指引嘅問題啦，但係我哋又覺得啦，我哋大家都記得個零月前咧。香港有一件嘅不幸事件，就係2隻呢個大嘅野豬帶住5隻小豬仔就誤闖民居，咁跟住漁護署咧就捉咗佢啦，跟住咧將呢5隻小豬咧都人道毀滅喎。其實你覺得漁護署Susan 咧嗰個接駁可能咁啊問阿林琳啊，我問你啦，你都知道個案咧，其實有市民咧其實好關注嘅。喂，嗰5隻小豬。佢冇攻擊性能力嘅，佢又點解你要人道毀滅佢咧？點解唔可以送翻佢將去俾人哋收養，或者係呢個去翻呢個漁護署裏邊嘅地方嚟做？點解要殺咗佢咧？其實呢方面係咪佢哋自己本身佢嘅 mentality， 佢哋成個漁護署裏邊咧，我哋總之就指引咁樣，我就做咗佢啦。絕對係。唔理有冇傷害都殺咗佢，係咁樣咧？我哋睇翻整體個發展啦。我以前做區議員個年代咧，我哋當時咧當然係有呢個守護隊嘅嚇，對住野豬嘅守護隊，咁係佢哋有啲相當嘅指引嘅。但係大家呢中間都出現咗幾次叫做傷害到，即係同人有啲相對嚴重少少嘅衝突啦。突然之間冇咗嘅，咁所以嗰度嘅指引咧，好明顯咧係唔同咗。咁對同事嚟講嚇，我哋企翻喺佢作為公務員佢個職位先，佢個指引係咁，佢不能唔咁樣做嚇。除非有指引話俾佢聽，咦？如果呢啲咁樣嘅 exceptional case，你應該要去可能提請你嘅上司去。睇下會唔會有係啦特別處理，如果唔係佢唔會行呢一步㗎。冇錯。咁呢樣嘢我哋需要去理解先。咁當然上次講嗰個 case 係好 unfortunate 嘅。以前我做區嘅時候咧，我哋偷到野豬啊，我點？我知係我以前喺黎城區啊，成日都有喺個斜坡行落嚟。
咁我自己遇過3次到啦，我打個電話俾警察嘅，每次同警察夾咗啦，我打俾警察，警察過嚟控翻佢哋上去。係啦，喺個區度都有做到宣傳嘅，咁話大家見到唔該，第一唔好覺得好得意衝埋去喂，就算 BB 都唔可以。第一你唔好俾佢慣咗，可以成日落嚟攞嘢食啦。第二就係話我哋睇下點樣去平衡即係來回啦。當然亦都有好多我諗觀點與角度嘅，大部分市民覺得都係諗法同我差不多嘅，但係我亦都同嗰一啲叫做漁農界嘅一啲朋友去講啦，話即係落嚟食啲莊稼或者食嗰啲嘢食啊，都摧毀嘅能力都非常之高，對村民嘅影響亦都非常之大。我諗就住今次嘅事件咧，我哋都需要攞幾個叫做 spontaneous 嘅呢啲 case 啦，出嚟做 case studies。如果唔係咧，佢好難優化佢嗰個守則，究竟個程序上點樣做？因為同事只可以跟程序做，所以呢樣嘢我哋要理解翻公務員做嘢嘅嗰個模式。咁但係如果係有呢啲咁樣嘅幾個 scenario， 我哋究竟應該點樣處理咧？呢一方面咧係需要着緊啲咧，用 case study 嘅形式嚟去睇，就不可以硬邦邦啦。因為你嗰個 case 咧，唔少同事都有同我討論過嘅。咁係好 unfortunate 嘅，因為野豬仔咁樣唔會做到啲乜。講個 case 唔係我㗎，唔係你講嗰個 case 係咁啊，係啦，針對一個大為動物權益啦嚇，咁啊就係政府咧係點樣做好啲啦？咁佢哋培訓都要啦，同埋我哋轉頭都會傾下咧嗰啲誘捕器，其實都係一個好殘忍嘅一個行為嚟㗎嚇。咁我哋轉頭翻嚟繼續傾。咁啊，跟住埋嗰個罰則啦，咁啊，林林嗱報告咧就將嗰個捕獸器咧就比喻為咧攻擊性武器嘅，但係問題咧佢個罰則咧仲低過非法餵飼白鴿嘅咁樣，咁咧就係啦。咁究竟你覺得認唔認同咧？即係應該嚇，因為而家係冇即時監禁嘅。係啦，點應該加重啲嘅刑罰，去到要即時監禁咧？嗰度我覺得係需要討論嘅。既然今次報告入邊提出咗咁多樣咧，我相信佢短期內都需要嚟立法會度做一啲相關嘅一啲改動㗎啦。咁我相信唔少嘅議員咧都會更加去關注同埋去深入跟進啦。我諗整體而家就好難就咁評定話究竟應該去到幾多啊，去到幾盡啊？咁因為好多事情都需要去平衡，但係大家見到嗰個傷害性係非常之大嘅，甚至乎就算有啲人話，我唔理啲動物點樣嘅，確實係有市民係咁樣情況下。但係咧，我哋都要理解有好多人都會行山嘅。咁如果有人踩到落去或者這樣那樣咧，都係非常之危險嘅。咁我哋究竟點樣拿捏咧？咁我哋應該用邊一種一啲器具去處理嚇你需要去做嘅事情咧？係咪可以避免咗用呢一種叫傷害性攻擊性啦、殺傷力比較大嘅呢一啲咁樣嘅器具啦嚟去做咯？我諗呢度係值得去探討嘅。阿林林，即係你講開呢樣嘢，我真係好希望啲立法會議員咧喺立法會裏邊咧，督促嗰啲政府部門咧，就唔好下下就話加重刑罰。某樣嘢其實教導或者係能夠可以理解市民點解會咁樣做法咧？點樣先可以解決問題啊嘛？因為喺我哋嘅工具箱裏邊，其實好多嘢攞出嚟噶嘛，下下攞支鞭就打人哋啊，坐監啊乜嘢？我唔攬安全帶就都要坐監咁啊！你真係唔得啩，係咪啊？咁所以基本上我諗條例上面同時間我哋每次立例啦，都喺度講話其實教育亦都係好緊要啦。好似頭先咁樣講啦，我頭先講話市民對呢一方面關注度越高，係一個咁多年嘅唔同議員嘅關注啦，加埋好多坊間一啲 NGO 去提醒啦，或者有啲即係好慘嘅一啲 case， 大家睇得到啦，係一路進步緊嘅。條例都需要跟翻去進步。咁條例進步去點樣去平衡，甚至乎部門係咪會有一啲相應嘅宣傳啊？咁呢方面咧，我都需要睇一睇翻佢哋點樣去分佢哋自己嘅資源咯。都需要去絕對一齊去做翻。咁啊，